Hello，咁今日就想同大家一齊復盤呢個6月23號啦。咁我係想錄低落嚟，俾自己記錄下自己練習嘅，因為我自己仲未係一個 profitable 嘅 trader 啦。咁我覺得自己嘅情緒即係做 trade 嘅情緒，其實係對我影響係最大嘅。咁我就想希望增加翻自己啲實力，咁我自己令到自己有信心啲，咁我就復多啲盤，想記錄低。不過我就都係新手啦，咁所以我就未必係啱嘅。咁我純粹記錄下俾自己，咁大家有興趣嘅就睇啦。咁6月23號好，睇下第一碌。OK，佢低開係我抹翻低啲高低點先。OK，佢低開好多，前幾日都係 short 啦，做 short。咁呢度震盪咗2日之後，咁今日一個低開，睇下有冇咩冇啦。咁我畫一畫啲缺口係呢度啦，呢度有個缺口。呢度嘅空頭啊，全部都賺緊錢嘅，喺度做 short 嘅。咁仲有呢個收盤，不過太遠啦，我哋就晏啲再睇。咁第一碌，佢呢度其實係 sell climax 嚟嘅，咁即係有啲人可能咁樣咯，即係佢係一個超級 climax。咁我唔 prefer 會繼續 short 嘅 ，EMA 都好遠啦。咁可能我會想 long 完去到某個位，可能50%，即係跌落嚟呢度50%呢個位，再考慮做 short。咁我哋睇下有冇機會做 long 先。走勢唔靚咁就唔做啦。OK， 第二個都係偏重疊咯。OK， 都係陽線，但係咧我個 concern 就係呢度可能有個三推，而且咁強嘅趨勢可能會跌。不過 sell climax 嘅 V 反咧係機率高啲，所以睇埋下碌。咁佢呢碌係突破咗呢度可能個三推啦。咁其實我哋都可以，其實係可以嘗試喺度做 long 嘅。咁如果係嗰個 target， 我會喺呢度收盤 long。咁我 target 其實會快到啦，未必會到。如果呢個 target 唔到，咁就再睇下有冇其他 target。正常，如果佢係一個 wedge 一個楔形嘅話，咁我哋就可能個 target 去呢度啦。但係呢度 RR 太低，咁我就擺咗喺呢度先，擺呢度，擺呢度啦。或者係呢個陽線咯，擺喺呢度 RR 會好睇啲。畢竟 V 反機率大，而且佢連咗咁多合理嘅，我覺得。follow OK 嘅。OK， 咁呢度如果前面冇 long 嘅，呢度其實都可以 long。佢呢度啲 pullback 其實唔係好大。Good follow。咁呢度係冇回踩到呢個高點咯，而且已經 fill 咗呢度嘅缺口，咁啊冇乜反應嘅，其實可以見到係。我可以繼續 hold 啦。OK， 出邊測試緊個鐘，有啲嘈，唔好意思。OK， 咁呢度點？呢度爭一剔啦，咁我哋睇下咯。OK，fill 咗。咁頭先喺呢度 long， 睇下先。呢度係有啲遠嘅。畢竟已經喺 EMA 上面，咁我對於佢可唔可以突破 EMA 都有保留，而且呢度有個壓力位啦，啲缺口都係壓力位嚟。睇下佢 feel 唔 feel 到，feel 唔到咁就應該就唔會 feel，就應該落去。OK， 呢度偏重疊，所以我唔想喺度做 short 嘅。
要突破睇下佢有冇 good follow。OK， 連續咁多碌，咁可能因為呢度 V 反咁多，呢度有少少 climax 嘅 feel， 咁佢直接插落去都唔係冇機會，但係我願意再等下先。畢竟佢呢度啲缺口 fill 咗，咁我會希望佢可以上嚟有個好嘅 signal，我再做 short。但係如果佢繼續插落去呢，咁我會願意追嘅。OK， 睇埋下，同埋88呢有好多突破嘅，咁88之後呢兩碌，咁我哋可以望到升有跌咁樣，可能有一個 trading range。咁依家空頭呢，其實有啲目標位，可能就係呢啲 gap 啦，呢啲 signal bar 嘅 gap 啦。咁我願意喺度 short 去填 fill 呢啲 gap。咁我呢個 scalping 嚟嘅，就睇下。OK， 咁明顯望到咧呢啲位有反應啦。咁其實呢度好明顯係呢個比較 tight 嘅 channel 啦，即係佢可能咁樣落去咁樣咯。呢度千祈唔可以 long， 因為 tight channel。咁呢件我呢度第一次反轉，大多數失敗。咁我望到第二次反轉，而且連續嘅陰線咧，咁我先去做 short 啦。有時候就係要取捨，可能即係你落到嚟呢啲位，其實你個 RR 唔係咁好，咁就可以做 scalping。呢啲就係即係因為你勝率同埋 RR 其實你好難兩樣都有齊嘅，即係唔合理嘅。咁你要取捨啦，我自己就偏向鍾意勝率多啲嘅。咁佢 fill 咗呢個 gap， 睇下呢個 gap fill 唔 fill 啊？跌咗呢個先，跌埋呢個。OK， 呢度3個大陽線，咁其實可能係咯，呢個背景係震盪，所以上去咧到呢度揾位做 long 咧係合理嘅，但係我自己唔想做，因為佢背景係 short 啊，我唔知佢會唔會突破落嚟啊。當然，即係佢呢度有機會嘗試一個插落嚟假突破，然後繼續上去。咁我哋而且都即係如果大體佢係一個 trading range 啦，可能會咁樣，或者係咁樣個 trading range。咁我呢啲位我睇大嘅話，佢可能呢度係中間位，咁我就唔願意去做任何嘢，我偏鍾意等待。咁我哋做 trade 都要經常去等待啦。咁我哋睇下佢呢度係咯，都係 always in long 啦，明顯係震盪啦。咁我哋會願意喺上面揾 short， 呢度有多缺口呢條位啦，有好多空頭啊喺度做個 short 都 trap 住咗啦，咁樣補咗一個，再上去。呢度重疊好多，所以有機會係 final flag。咁我哋睇下先。其實我哋可以望到呢度1、2係咪1、2、3？呢度有個 equal lower low， 然後再 high high 嘅 reach 啦。咁都算係 reach 嘅一種嚟嘅。咁我會想等多碌睇下可唔可以做 short 啦。咁呢啲位其實個 gap 咧其實都報到嘅，不過可能呢啲位個 gap 唔知佢會唔會報啦。如果佢呢度有 signal 嘅話，咁可能就未必報到可以做 short 啦。所以整體環境都係偏空。OK， 咁呢度反彈，咁可以睇下其實
佢呢度係一個50% 反彈，然後有好多人都喺度做 short 啦，想明顯地係睇到係跌一跌先。咁我跌埋呢個 range。咁呢度做 short 合理嘅，畢竟佢呢度下面 fill 咗個 gap， 咁再上返嚟，咁其實佢都冇，你可以話可能呢度一個細嘅 trading range 啦。咁我哋就睇多碌啦，我哋就睇到 OK。back follow， sorry。或者可能佢係咁樣咯，個 reach 同埋一個即係有少擴張嘅感覺，但整體都係偏空啦，因為已經係震盪上面。呢度48其實係一個好好嘅 short 嘅信號嚟嘅，咁我會嘗試喺度試下做 short。咁 stop loss 我哋就要擺大啲啦，因為呢個係保護性 stop loss 嚟嘅啫，即係我哋唔一定要俾佢 hit 到嘅，即係可能有時 hit 到，有時提早走咗，咁係咯。咁我哋呢度，如果你話跌落去，因為佢依家整體睇下先 feel 下呢個 gap 啦，我哋就攞呢度。呢度有個 gap，有好多 seller 喺度 short 咗之後，個市場冇翻過嚟呢個位，俾佢哋解套。因為震盪咧，通常都會俾你解套嘅。呢度有少少，即係如果佢呢度落去，就有少少三角形嘅 feel。同埋呢個位有機會係咁嘅，咁觀望下先。OK。呢個 follow 唔好，咁呢度雙頂啦，我可以容許佢可以翻返去我入場位一次嘅。咁呢度非常好挫落嚟，然後突破咗呢個位啦，咁我哋就睇下佢會唔會翻去填補啊？但係有機會填補，因為OK 有個 good follow， 有個缺口喺度，咁呢個缺口就俾人填補，咁呢度就有個大嘅缺口。OK， 咁呢度 TP， 呢度明顯其實係一個 trading range 啦，即係我哋咁樣睇一個細嘅睇 trading range。因為我哋話一個大嘅 trading range 其實有好多時候可能喺中間段呢啲位咧，其實有好多重疊嘅，其實會。所以我哋點樣去判斷一個係趨勢定一個 trading range 咧？其實就係睇可能有好多 wick 啊，其實呢啲好多 wick，low wick，low wick，然後震盪，好多十字星，然後呢度再 keep 住十字星震盪。咁睇 trading range 就望到大陽線就做 short。大陰線就做 long， 但係去到可能頭10個，我會建議係 OK 嘅，但係去到後尾就盡量等待突破啦，因為呢啲位輸咗好唔抵嘅。咁佢填補咗呢個 gap 之後，就有個上面都係有個缺口，都係 keep 住嘅呢個缺口，而且呢度都有個。呢個叫咩咧？咩 gap 啊？實體缺口啊！咁呢度都係 short 啦，就可以。咁呢度已經係重疊係非常多嘅，即係如果你要，即係可能佢係咁樣一個 channel， 但係都唔可以 long， 因為個可能佢回調其實都係得162、163、136咁樣。咁我哋其實唔係唔可以考慮做 long， 不過未係時候，因為佢前面呢度都幾窄下。OK， 呢度嘗試加速突破啦，咁去到呢啲底嘅位，睇下佢有咩反應。back follow， 咁有機會其實如果佢哋要反轉咧，首先佢哋有個目標位啦，呢度做 scalp
去呢個目標位咧都合理嘅，但係佢咁窄我自己就唔會做。要重疊啦，可能一個重疊。OK， 呢度個 gap 就補咗，咁可能下一個目標位就係、下一個目標位可能呢度，呢度今日唔知到唔到到。咁呢度有人會睇做可能係一個點講咧？ 1、2、3、4、5 K 反轉。呢度 long 我自己唔會，我會如果要 long 咧，可能我會等一個50% 回調咯，即係可能咁樣，或者係再低啲呢個位，呢個位可能做 long。咁我示範一次，咁我呢度 long target， 我會做 scalp 多啲嘅呢啲位，畢竟佢呢度 fill 咗呢一度啲缺口咧，佢有咁大嘅反應，有機會好多人去做 short，所以可能其實我做 scalp 係會睇翻可能 ATR 咁樣，咁我會攞一半咯，4個點即係呢度。OK，咁其實佢呢個係一個 bug 嚟，拎咗機。咁我啱啱就喺呢個位做，係咯，呢度係一個 bug 嚟嘅。咁其實我係賺唔到錢，我係 stop loss 咗嘅正常嚟講。其實應該要走嘅，即係你見佢呢度咧，佢呢度50%，可能佢呢度冇 feel 到，即係佢呢度冇 feel 到，咁就要走咯，因為佢呢度已經 feel 完之後，佢落咗嚟之後就已經反彈咗啦。咁其實有好多人可能已經走咗，已經係佢哋因為有好多 long 嘅覺得佢唔會再上去，唔係即係好多空頭啊，提早覺得佢唔會再落去，所以佢就好早就走咗啦。咁喺度繼續觀察。咁呢度大陽線，咁呢度咧上面下一碌如果係一個 good follow 咧，做 long 係合理嘅，但係已經係臨近尾盤啦，而且呢個位可能有個有個壓力位，需要會突破咗我哋再考慮。十字星咯，咁明顯啊，呢度壓力位就有一個作用啦，因為呢度已經1推2推3推啦。咁我喺度做 short， 正常尾盤我自己唔會吹嘅，不過而家可以嘗試下。咁我呢度將 hold 住咗嘅解套先嘗試。OK， 咁 stop loss 擺呢度都合理，然後點解唔係擺呢度咧？因為佢呢度偏震盪，咁其實有好多即係佢呢度偏震盪，然後佢呢度咧冇強勢突破創新低啦，咁所以係要擺呢度，因為呢度之後係突破咗，咁呢度要1推2推3推啦，或者1推2推3推，有啲人會咁睇，有啲人話啊呢度1推就2推就第3推，咁我呢度做 short 咧係非常合理啊。而且呢度有個壓力位咁，呢度嘗試突破啊，咁失敗，有3推咁樣。咁呢一碌佢太大碌啦，你依家前面偏震盪嘅時候，佢咁大碌落嚟，有機會有好多人喺呢度買，而唔係 short。啱啱都講過啦，喺震盪入面望到大嘅陰線就做 long 啦。咁係咯，咁啊睇埋呢個尾盤咯。呢啲時候有好多奇怪嘅嘢可能會發生，所以就盡量唔好吹啦尾盤。係咯，咁今日其實都第一次
拍片形式俾自己温書咁樣都可能講得唔係咁好，係嘛？睇下啱啱我邊度做嘅先。呢度做過一次連續音線，呢度好似做過一次，然後去補 gap。咩叫一推兩推三推？啱啱係死啦，唔係好記得喺邊度做嘅。咁開翻個喺呢一度下面一個 tick 就做 short 嘅。咁逢喺震盪咧，個 stop loss 盡量都擺闊啲啦。有好多時候有好多假突破，不過當你望到唔對路，真係真突破嘅時候，就真係要走，唔好即係唔好佢哋廣東話點讀咧？即係唔好喺度加倉啦，唔好唔走咯，即係你 stop loss 係為咗保住你下一次可以繼續 trade 啊嘛。咁我知好多人打 port firm，我自己都係。當然啦，我依家咁講就其實我係輸撚到仆街嘅，即係我都唔怕同大家講即係我啱啱講嗰啲嘢，其實我係自己都做唔到嘅。咁大家唔好學我啦，咁我都努力改緊。希望可以慢慢調整下個心態啦。咁而且 back test 佢冇乜情緒，可能你實盤其實係會望到好多，即係佢上下喐，你會有啲心態影響問題。我自己都係非常嚴重，所以我希望咁我有實力，我希望練得好啲嘅實力，咁我就情緒上波動可能會少啲啦。我都唔希望自己一直都係咁落去，所以係咯，其實都係俾自己記錄下自己復盤，但係自己都係新手，咁就係咯。同埋我不構成投資建議啦，只係一個復盤學習，就咁啦。今日就完。